自從拼多多香港一件都包郵之後，真係覺得好似每日都喺度收緊快遞。前排又喺拼多多買咗一堆100蚊都唔使嘅家品好物，將我一梯一伙嘅屋企打造成更加方便溫暖嘅家居。我哋一齊睇下啦。首先有呢一個貓仔圖案嘅毛質地氈，真係超可愛，而且啲毛質摸起嚟都好順滑，擺喺浴室就啱啱好啦。仲有呢一個蝴蝶嘅玻璃杯，真係精緻又可愛，用嚟飲梳打水真係好超。呢個薯條封口夾一定要入手，佢真係超可愛，而且可以夾住食到一半嘅零食。仲有呢一個 Insphone 嘅粉色蝴蝶掛鈎，真係又靚又實用，抵買。而家拼多多全港都包郵冇門檻，真係太方便啦。20kg 裏面嘅貨呢，就可以喺附近嘅順豐集運站或者自提點嗰度拎，5kg 裏面嘅貨物呢，就可以喺自提櫃嗰度拎。好似我咁，就算唔得閒去拎件，送去屋企都係加多30幾蚊郵費，真係超正。0蚊郵費真係超級抵。喺拼多多買家品性價比真係好高。而且我仲買咗呢種超可愛嘅公仔門套，同埋呢一種清潔膠用嚟清潔 AirPod， 仲有呢啲超抵嘅幾蚊抹手巾，可以放喺焗爐煎住嘢食嘅空氣炸子。拼多多買家品性價比真係好高，快啲一齊打造方便又溫暖嘅家居啦！